大理呢度高海拔1900米，哇！你睇下個藍天啲雲靚到咁點搞啊？哇！睇下呢個菇仔鉛筆咁，因為咧佢係多次被摧毀啦，再重建啦，靚到癲咗，救命！點樣啊？佢啲植被種到勁靚啊！今日全部嘅行程都係咁靚。各位早晨，而家係朝早嘅5點45分，我哋已經到咗深圳寶安國際機場。今朝凌晨4點，我就由屋企樓下出發 ，call 咗一架中港車，坐咗個幾鐘，直達深圳機場。叔叔嬸嬸旅行團同我阿爸阿媽，仲有 Manson 同埋于媽，仲有我一個朋友咧一齊去雲南玩6日5夜。由於香港咧係冇直航雲南大理嘅航班，所以咧今次我哋咧就決定嚟深圳寶安國際機場度起飛。其實香港去雲南大理咧只需要2個半鐘頭左右飛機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香港出發嘅話咧，轉機可能要搞成6至7個鐘先去到嘅。南方航空。你新艙要多少錢？去哪裡呢？去大理。8點的是吧？是8.05。公務艙大概800-900。我們升吧，升公務艙。這邊來。加800幾蚊咧，就可以坐到呢一個 business class。南方國際航空就係咁，我哋之前去新疆都係，你話唔正？基本上咧，如果我去大陸嘅城市啦，發覺嗰啲地方香港係冇直飛嘅話，都會揀深圳起飛啦。成個過程都非常快。到埗之前，我已經預先喺一啲平台咧 call 定一架接機嘅7人車，由機場去到我哋嘅大理古城酒店，大概9個字170蚊左右。已經化翻個靚妝，要同大家拍片了。咁我哋嚟大理嘅第一站呢，就係嚟大理古城啦。先分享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先。呢一間叫做遠路隱世酒店，咁係一個2025年新開業嘅酒店啦。佢 total 有19間房嘅。咁你見到呢啲咧玻璃啲咧，其實就係佢啲房間啦，由400幾去到900幾都有嘅，唔同房型。中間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庭園，圓形嘅庭園，我覺得都係幾靚嘅。我揀呢間酒店嘅原因係因為佢新淨之外呢，就係佢嘅房間都幾大間嘅。呢間呢，就係我 book 俾我阿爸阿媽嘅房，馬桶呢邊有個大浴缸，沖涼呢邊乾濕分離。嗱，呢間房型呢，就726蚊人民幣1晚，咁就望住庭園嘅，採光度非常好。Hello， 歡迎光臨我哋698蚊人民幣嘅星空房。咁呢度咧其實都真係幾大㗎，你睇下呢啲洗手嘅位係雙洗手盤啦。嚟啦，呢度我哋間房咧，佢最大特色咧就係呢個屋頂型係真係大理古城嗰種三角形瓦片屋頂，但係咧佢咧就翻新咗啦。當然最威就有一個天窗嘅部分。跟住呢間房咧採光度係非常好嘅，我哋係有窗可以望翻個古城下面啦。呢度有個勁巨大可以4個人一齊浸浴嘅浴缸啦。重點係房價698蚊人仔，今年新開業你想點？成間屋咧係智能操控嘅。嗱，望住小度小度，觀天幕，小度小度。觀天幕，小度小度，觀天幕，小度小度，觀天幕，小度小度，小度，點解啊？小度小度，觀天幕，小度小度，小度觀天幕，小度小度，觀天幕，小度關上天幕，小度把天幕關掉，小度小度關上天窗。好嬲啊！你再嚟，再嚟，再嚟，再嚟！快啲！小度小度，你幹什麼？你把天幕給我關上，小度！我啲普通話唔標準咩？唔掂啊，唔掂啊！頭先個職員一講就得嘅。呢個小度真係好 naughty， 好盞鬼。當然最尾我哋唔知點解又成功啦喎，佢咪睇心情啊！好嘢，已經踏入大理古城。我哋嗰間酒店咧，其實都係喺大理古城入面啦，所以一出嚟咧，其實已經係行10分鐘，你可以去到佢最中心嘅地帶。嚟到雲南一定要食呢一個鮮花餅，係當地嘅特色嚟嘅。咁呢一間咧叫做嘉華咧，成個雲南咧比較體面、比較靚、好食嘅一間啦。頭先仲試食咗個雲腿月餅咧，好好食。大理呢度高海拔1900米，哇！你睇下個藍天啲雲。想點啊？靚到癲啊！最勁嗰隻鮮花餅，我哋試下，全部都係玫瑰餡。
幾好食喎，唔係好甜喎。佢呢個酥皮咧，見到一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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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好多層，可以買翻去做手信，好好食。呢個雲腿，佢有一個蛋黃香醃肉咁樣，有啲口感鹹鹹甜甜，非常好食。仲有雲腿松露味都係超好味，必買啊！嚟到雲南嘅第一餐花魚菌，雲南最出名嘅野菌湯底火鍋，呢度就真係古城風貌。望下個屋頂，古色古香，成個大理古城咧都係咁樣嘅。雲南必食菇菌湯，同埋呢個炒菇菌試下先。哇！佢呢度好食咁哇，好辣喎，真係辣啊！但係好正喎，呢個菇菌好食喎，菇菌炒飯，好食。呢個粒粒分明、圓潤嘅米係好香，有啲鮮甜味嘅，有少少油咯，但係38蚊省點。呢個湯一睇就知道健康啊！你啲色咧落埋走地雞煮到咧係啡啡地咁嘅色。好濃好鮮好飲，雲南必食嘅就係呢啲野菌湯。哇！睇下呢個菇仔鉛筆咁。講真，我覺得雲南可能你求其行一間呢啲野菌湯底咧，應該都係好食嘅，因為呢度啲野菌嘅種類係好豐富，即係生長喺呢個1900米嘅高原雲南。食飽飽埋單，每人119蚊，好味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係無所事事嘅一日，喺呢一個大理古城度行街。咁其實佢真係好大咯，即係你要行晒成個古城可能要3個鐘頭，周圍行企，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啦。而家我哋喺呢條路叫做人民路，咁亦都係我哋酒店一出嚟嗰條路咧，就有好多呢一啲舊建築咧，開放嘅 balcony 咧，俾啲人喺度打卡嘅。咁你就可以一路影到古城啦，跟住影到啲打卡嘅位啦，都好多小姐姐喺度影相嘅。我哋決定嚟呢一間冷空氣飲杯嘢，呢度係好 cosy 嘅，亦都有駐場歌手喺度。咁我哋喺度飲杯嘢咧，就可以上去佢屋頂打卡啦。哇，好聽喎！咁佢屋頂咧就 set 咗一啲場景位俾你打卡嘅，例如係呢度啦，影到大理古城屋頂啲一磚一瓦。呢度有個樓梯上面咧，仲有一啲對住蒼山啊、對住天嘅打卡點。影完天台，千祈唔好錯過2樓。2樓呢一個露台咧，可以俾你影到呢個古城嘅街道與自己。Thank you。呢度嘅 Mint Spam 每人一杯嘢飲，咁我呢一杯咧山椰 latte 58蚊左右，消費一杯咧就可以上屋頂影相啦，同西藏嗰啲玩法一樣。而且咧仲有一個攝影師駐場咧，幫你影得超靚，然後咧你就要俾錢買相。哇！影個欣咁靚嘅，勁似啲廣告照喎。喂，影到我大髀都瘦埋嘅，點解嘅？真係醒目喎！點啊！大家撐唔撐？其實我覺得真係抵俾喎，中意啲駐場攝影師啊！呢咖啡拉花非常靚，哇！但係甜得滯。Oh my god！ 太甜。入夜越精彩啊！呢度你睇下而家幾多人。其實整個大理古城咧，佢都係歷史悠久嘅，已經係有100幾年嘅歷史。佢係建於明朝時代嘅。咁當年咧係雲南西北部咧政治啦、經濟啦同埋文化嘅中心。喺明清年代咧，呢度亦都係超級繁榮，係絲綢之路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樞紐。所以你喺大理古城咧見到呢度啲古色古香嘅建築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參照咗以前明朝嘅時候嗰種建築。呢一度咧有自己 local 嘅民族咧，建築上咧亦都係好多係白族嘅特色。喺我身後就係成個大理古城非常標誌性嘅建築咧，就叫做五華樓。咁呢一度咧曾經係大理古城咧最繁華嘅中心地帶，以前咧係攞嚟招待一啲外賓啊、首領啊，喺古代嘅時候佢有咁樣嘅作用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而家見到嘅面貌咧已經唔係原始面貌，因為咧佢係多次被摧毀啦、再重建啦。而家咧就成為咗成個大理古城最中心嘅地帶。行上去你係可以眺望到蒼山洱海，眺望到四通八達嘅大理古城。當時唐宋年代咧好出名嘅建築，你見到佢咧4個角咧飛檐走壁咁樣，非常有氣派嘅。嗱，而家又係欣賞一啲中國古代建築古典美嘅時候，夜晚着咗燈咧好靚喎！哇，呢度我有啲印象喎，我10年前就係嚟過呢度望過同一個風景，上嚟都唔係太辛苦嘅，你行少少樓梯就到咗啦。大理古城越夜越精彩，夜夜笙歌。嗱，當時嘅拍攝日期咧係9月4號，其實已經過咗暑假嘅旺季，但你依然見到非常熱鬧，好多人啊！嚟到呢度除咗行商店美食街之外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雲南18怪烤魚線。我哋一拍片，條人龍即刻，哇！以為係咩名店，其實我哋係行過，見到佢細細間，想試下嘅啫，但係歇晒佢生意，哇！5蚊。老爺爺，你在這裡多少年啦？老爺爺是我叔叔，這還是他的叔
叔叔，哦，是你他不是老爺，他那麼帥，怎麼老爺爺？明白明白，呢個係劉爺爺真傳落嚟嘅書，係佢嘅叔叔教佢嘅烤魚線，5蚊一個，雲南18怪。即係話俾我知呢個係網紅店嚟㗎。喂，佢呢度自己寫咋，我唔識㗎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低炒啊？俾次機會啊！好，好啦，試試佢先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咁樣樣嘅，你覺得咧？俾我咬埋先。唔好一路食一路講嘢啦，一陣俾觀眾鬧啦。唔斯文啊，冇啲矜持，冇啲檢點，成口都係嘢，唔好講嘢。我覺得咧，佢好似嗰啲芝士，軟軟地、硬硬地咁樣，但係佢搽嗰啲玫瑰醬令到佢甜甜地，但係我覺得佢有少少酥味。有啲酸酸酥味。係啊，但5蚊撐下試下雲南18怪啊嘛。感受下，感受下。OK。係啊，即係佢係奶皮子咁樣咯，係有啲臭芝士味。真係臭臭地、酸酸地啊！係。如果你本身中意臭芝士咁，你就會 OK 咯。我就覺得。我覺得攞蒲，但係5蚊撐。我哋離開咗古城，我哋食一個雲南 Bistro 小酒館。呢度裝修非常靚。呢一度咧嘅雲南菜係有少少即係 fusion 啦，然後做一啲好新嘅，佢唔係嗰啲傳統嘢嚟嘅。第一道菜已經有驚喜，皇后佢落咗嗰啲調味咧係酸辣，好似雲南咧係好中意食酸噶嘛，令到佢好開胃，同埋佢係有嗰個魚香喺個口咯，好好食。我未食過咁好食嘅皇后。哇，有啲折耳根我見，有啲魚子醬、折耳根包住啲菇菌，好似啲小粉果咁。招牌菜78蚊6嚿，勁好食啊！佢入面包住啲菇係勁鮮美 ，Oh my god！呢間嘢暫時好高評分，喜出望外，樣樣都好食，開喺香港都掂啊！話你聽。樣樣都好好食，連啲雞翼都咁好食嘅。我其實幾中意一大班人去旅行，因為我哋真係可以成個 menu 都嗌晒翻嚟，好正啊！打撇。好好食喎！可能因為我本身中意食嗰啲酸酸辣辣，全部嘢都好啱我口味。呢度都有呢個野菌燉雞湯，點搞啊？真係好飲過晏晝喎！佢雞味濃啲喎，菇菌味又有喎，好足料，好足料。哇！真係好好食喎，勁有菇香喎。Recommend 黐線，我哋嗌咗勁多個餸，埋單震撼了我，710蚊6位，一人100幾，仲平過晏晝個餐，但我覺得呢餐係正好多咯。安納果，暫時食到呢度，每一道菜都好食，唔好講笑。各位滿唔滿意？非常滿意，超滿意。 10分滿分幾多分？10分。9.5分。我都覺得差唔多係咁滿意。呢個冷氣我10分，冇冷氣唔得。真係熱咗啲。Hello，今日 Day 2雲南，我哋喺大理古城 check out 咗，咁咧我哋就 book 咗一個位於大理古城山上嘅一間好靚嘅小餐廳去用餐啦。咁我哋嗰間餐廳叫封建餐廳，但係去封建餐廳之前，我哋要嚟到呢個清寂餐廳呢度行上去。哇！呢度真係嚇死，靚到癲咗，救命！點樣啊？佢啲植被種到勁靚啊！今日嘅天空靚到死，有個湖啦，跟住小路勁靚，你睇下我哋啲打卡團打到發聲嘅，而家 Oh my God！ 哇！黐線轉個圈啊要！哇！轉唔到啊！哇！9月啲植物仲咁靚咩？哇，好靚喎！大家唔使擔心，今日全部嘅行程都係咁靚。哇！真係靚喎，欣欣。言歸正傳，我哋其實而家咧係慢慢步行去我哋午餐嘅地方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餐廳啊！呢個紅色嘅小屋子 ，Oh no！9月嘅雲南，你睇下高原啲植被真係唔一樣噶。你平時喺香港喺亞熱帶地區，9月冇咁多顏色噶，啲草已經俾人踩到深綠冇晒噶啦。高原就係不一樣 ，Oh no！好啦，終於嚟到清寂封建餐廳，呢一間餐廳咧就要預先去 book 嘅，用餐前先嚟到呢一個美麗嘅小客廳去 relax 下先。首先飲一杯佢哋自己整嘅封建蘋果醋做 welcome drink， 哇好飲喎！咁再嚟多杯喎，好好喝啊！咁你聽到嘅水流聲咧就係蒼山嘅
流水。呢一個食 lunch 咧係成個體驗嚟嘅。我哋飲完 welcome drink 之後咧，佢帶我哋去花園咧，去了解下佢哋嘅食材啊，然後咧有個 tour 咁樣嘅。哇！佢摘咗呢個玫瑰俾我哋，陣間泡玫瑰水。哇！真係超香喎！哇！香到癲啊！巨香啊！黐住香過香水啊！一片葉都咁香嘅。真係估佢唔到啊！係咁索一索再索。想塞落兩個鼻哥窿，係咁樣咧，好似鼻毛咁樣咧。哇！每一個呼吸都係香㗎。哇！好香啊！我老豆勁中意呢啲。呢個樹葉係食叮叮噹，已經係勁甜，即係食一個毛孔咁，食一粒黑頭咁樣已經勁甜啦。遊覽完蒼山小花園之後，Oh my god，重頭戲嚟啦！嚟到呢個360度嘅玻璃森林小木屋食嘢啊，靚到咁點搞啊？店長，你幾多歲啊？我30。啊，33歲，你哪裡人啊？我福建人。哇，你好厲害啊！33歲嘅店長，Oh my god！結婚有沒有結婚？是，還沒有。還沒有，有機會，有機會，各位有機會。呢個係一個好似櫻桃咁樣落神花做嘅櫻桃。入面係一啲蜜樹同埋板栗，甜甜地。呢杯嘢飲都好好飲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雲南嘅奶酪，再加火腿。雲南咪好出名嗰啲雲南18怪嗰啲奶酪餅，即係類似嗰啲咯。都好食喎。跟住落嚟食飯咧，就嚟到佢哋2樓嘅餐廳。哇！呢度真係靚到癲咗啊！救命！雲南咧，佢係一個非常特別嘅地方，因為咧，佢呢一個版圖上面咧係有4種唔同嘅氣候啦，海拔咧由67去到6700米都有嘅。咁所以呢一間餐廳咧，佢啲菜式嘅主題咧，就係每一道菜咧，佢想聯繫喺雲南4種唔同氣候 inspire 做出嚟嘅食物。係啦，我而家先知雲南原來係即係佢地理上係一個咁特別嘅地方，由高原去到幾乎冇海拔都有啊！咁另外咧就係雲南咧，其實原來佢都係全世界唯一一個地方係有4個氣候啦，同埋佢係全中國最多少數民族嘅地方，25個少數民族，咁啊好靚咯！佢每一個擺盤都哇，嚟一杯雲南香格里拉嘅紅酒 ，Cheers！ 各位觀眾睇到呢度係咪覺得好 surprise 呢？雲南大理居然有如此高質嘅餐廳，除咗環境一流之外呢，其實佢食物嘅擺盤啦，每一道食材設計嘅 menu 呢，我都覺得係好用心，味道亦都係非常好。成個用餐體驗大概3小時，我覺得真係超正嘅一餐，好好食呢個飯，4種菇菌做成嘅苦飯。食埋個甜品冇嘢挑剔。哇！呢間餐廳真係食到好滿意，每人係680蚊人仔啦。呢間餐廳咧，如果喺香港食嘅話咧，我諗每人咧係要成2500都 OK 嘅，係好有心思啦。即係你見到佢係好有誠意㗎啦，擺盤啊、賣相啊或者食材全部，我覺得都係超級滿意。食完呢一個大理古城蒼山嘅封建餐廳之後咧，就係時候要同大家 say bye bye 啦。本身咧諗住大理出一條片，但係發覺旅程太精彩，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哋 focus 落大理古城。下一集我哋陣間而家攞翻啲行李咧，準備出發大理非常出名嘅洱海，咁就唔係一個真係海嚟嘅，係一個好出名嘅內陸湖。洱海咧我哋會住3日2夜，之後嘅行程打卡打到發聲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記住留言讚好、訂閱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有興趣咧 follow 埋 IG， 因為咧我哋每次去旅行咧都會 po 好多 IG story 啊打卡咁樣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雲南大理再見。今次嘅機票酒店咧全部都係一個叫做去哪兒嘅 APP 嗰度訂嘅，唔係廣告。因為咧呢個係我朋友介紹咧，佢話中國內地大部分嘅人咧比較用得最多嘅一個訂酒店啊、包車啊、接送機啊、機票嘅 app 咧就係去哪兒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返。